得地係正常嘅，喚醒我沉睡嘅肌膚。不過而家拍拍，話你知好勁㗎，我而家出去倒快鏡，每按佢一次咧，你就 feel 到有嘢報咗喺度，好堅。其實上眼皮呢個位係痛，即少少痛係真係，即而家鼻位都係，即係 feel 到佢真係跌咗入我哋嗰個肌膚度。咁我哋咁咧就小妹生日啦，咁頭幫我算過，嗰筆紙一算，佢話小妹咧嘅呢一個發財嘅嗰個行運嗰一年咧係我43歲咯。咁我而家距離呢一個目標即將就邁進一步啦。可以發達嘅話，我就唔介意老快少少咁報告啦。好少係啊，我 keep 住都係開心㗎，即係 Emily 個開心報告嚟嘅。其實有得咁樣扮靚係咪？堅持一點就係、你敷面膜一定要貼，你冇俾個面膜同你皮膚中間有任何嘅泡泡，愛惜 Emily 嘅面膜。我諗粉絲明啦，我每一次可能用25分鐘去敷一個面膜，對於我嚟講係我自己每一日裏邊係最享受嘅一件事。原來你喺我哋呢度買一個精華係咁樣，但係原來你配另外呢個面膜同埋佢之後，喂係真係原來靚200倍嘅喎，咁唔係唔試啊？即係其實我呢度買嗰啲嘢，我又覺得又貴又平嘅，但係我可以保證嘅嘢，我哋真係1分錢1分貨咯。我自己都係一個用家㗎嘛。如果你要我買一啲俾一個錢但係冇料到嘅嘢咧，我真係會扯咯，即係好開心嘅就係、即係你個 standard 定得高嘅時候，其實你又吸收咗一班同你一樣有相同睇法嘅客人喎，即係佢好似我覺得我唔係最養生嗰個咯，我身邊每一個客人佢甚至煲湯重用同埋頭菇我都會分唔到，但係我身邊嘅人佢哋原來係真係咁叻100萬倍嘅，所以我真係要喺我身邊嘅人好好去吸收咯。好啦，多謝你哋睇 Emily 嘅身邊俾我一直咁樣同你哋發生，係啦，15分鐘。